佢嘅。死蠢，要食佢啊嘛！啲好可憐啊，仲靚都要俾馬你食。咁魚碟死咗啦嘛，食咗咪變食物咯，唔關佢靚唔靚事㗎。乜你咁講嘢㗎？係咯。唔係咁咩？唔係咁喎。唔好理啲蝴蝶啦，不如我哋玩遊戲啊！好啊！玩咩好咧？捉迷藏。不如散盲雞啊！散盲雞好啊，好啊，冇玩啦。咁邊個做足？我想做我想做啊！不如傑傑做足啦。係自己做啦。嚟。下次到你，下次到你做。又係下次，次次都係下次。快啲啦！哎呀！得未啊？難綁㗎。轉啦！哇！快啲好驚啊！走啦，我讀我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你哋喺邊啊？我過嚟捉你哋啦！快啲！快啲啦，準備好未啊？佢哋話就1分鐘就嚟啦，快啲拎啊！哇！呢度好靚啊，係咪就係你上次話帶你嚟嗰間啊？係啊，我一直都想帶你哋嚟㗎，不過之前考試唔得閒啫嘛。你睇下中唔中意？哦，中唔中意？好靚啊！哇！咩嚟㗎？中意啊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Kiki and Kyo, Happy birthday to you. 多謝大家。喂，快啲許願啦！點啊，18歲嘞喎，許咩願啊？唔係呢啲。打正啦，笑。哎呀，幾埋你啦！做乜啫？哎，切蛋糕啊，切蛋糕！好。原來話咁快，我哋第10年慶祝你嘅生日咯喎，開唔開心先？開心。不如影翻張相啦。喂，影相唔預我哋。我有嘢，見到先，見到先。等埋我哋。個頭咧？你快啲啦！哇！哇！我食嘢啦，好啦，快啲食啦！誒，食蛋糕，食蛋糕。啊，係喎，Kiki 嚟過嚟啊！做乜嘢啊？先啦，有嘢俾你啊，係咪唔要啊？嗱，生日禮物啊，生日禮物咩嚟㗎？拆開睇下咪知咯。哇！係我最中意筆袋。咁你開始你中意啲餸㗎嘛，傻仔。好啦，我哋影相好冇啊？好好好。哎呀，我個嘅，我個啦。你揸。今日我走先啊。係啊，我喺屋企有嘢做啊。你做咩咁快走嘅？我有少少唔舒服，跟住又有少少嘢做咁樣，我翻屋企先啦。咁下次記住再食飯啦。下次咧，生日快樂！你都係。喂，佢食蛋糕啦，首先我哋禮物都唔要啦咩？咁快走？我有咩？梗係有啦，嗱，你唔好走住啊，我攞俾你啊。你揾乜嘢啊？禮物啊，你 Kyo 㗎。啊，邊個？咦，Kyo，喂 Kyo。1、2、3。啊，翻嚟啦。咦，咁早翻嚟嘅？又話唔翻嚟食飯？係啊。咦，啲送咗份禮物過嚟喎，擺咗喺台面，你自己過去查嚟睇下。禮物？咩禮物啊？咩嚟㗎？唔通係鏡？哇，好靚啊！呢個咩嚟㗎，媽咪？呢個係我整㗎，你查嚟睇下，中唔中意？咁靚嘅，多謝媽咪啊！好有心機啊！
晒你中意㗎。咁你不如話你整俾佢啦，送俾我。啊，嫌三嫌四，咁你聽日幫我攞晒去俾 Kiki 食咯，你唔好食啦，我唔理你啦。我唔食啊，我唔想見到佢，我唔攞俾佢啊。做咩啊？同 Kiki 鬧交啊？好心你就大方啲啦，人哋話晒都送咗禮物俾你，你要還禮㗎嘛。我唔想見到佢啊。唔食就唔食啦，神化化，一翻到嚟就喺度發脾氣。你啊，如果有 Kiki 一半咁有交代啊，有禮貌就好啦，至少人哋尊重長輩先啦。你知唔知啊？我整咗呢個 macaron 啊，整咗成日啦，喺度研究點樣整，知唔知幾難整啊？你而家咁嘅牛脾氣啊，我真係驚我貼錢俾人都冇人要你啊！一啲謝意都冇。咁你咁中意佢，叫佢做你個女咯。啊！你個衰女啊！好煩啊！又去邊啊？哇！頭先啲禮物好靚啊，我最中意問象嗰份。咁樣同我睇路啦。咦 ，Kyo 係你啊？係啊，咁啱嘅。你都行得咁急啊？係啊。你唔舒服啊？頭先你講唔使，冇嘢。你拆咗塊鏡啊？靚唔靚啊？玫瑰花，諗住攞去 Lady 啲啊嘛。Maybe 啲。多謝你喎。咁你送塊鏡俾我做咩？因為上次話咧爛咗，我順便變咗咪買俾你啦。我冇 cash。呢度得翻你同我，你講啦。你送塊鏡俾我有咩意思？你買咩誤會咗啊？你都係想我照鏡啫。你你做乜會咁樣諗我嘅？咩？咪發生咩事啊？我冇嘢啊，得啦。哦，我唔想理你。仲有嘢未俾你啊？攬咗封信啊！點解佢封信喺你度㗎？因為你早走咗，咁佢咪叫我轉交俾你咯。轉交俾你。明明佢寫嘅信應該直接俾我㗎，點解要俾你啊？我唔明啊。咁佢驚過幾日見唔到你去旅行啊嘛，今日做俾你咯。咩去旅行啊？你講乜嘢啊？我唔明啊！你走啦！你咪同我講咯。我唔想同你講嘢，你走啦！我唔想見到你啊！點解封信會喺佢度㗎？寫信俾我唔想見到。點解會咁㗎？點解封信會喺佢度㗎？鏡，送塊鏡俾我，冇意思。送塊鏡會冇意思咩？你都係想我照下塊鏡啫嘛。得啦，你贏咗啦 ，friend 俾你搶晒，屋企人阿媽當你好似女咁，我好似街邊，好似路人甲咁，你一直都係第一，我一直都係配角。好啦，跟文進都俾你攞埋，送塊鏡。如果我係你就好啦。都唔知今日發生咩事，搞成咁。搞咩咁耐嘅？又擺你做點解你哋喺度嘅？喂，又話唱 K 等咗好耐啊！係咯頭先話唔舒服，所以要走先。嚇？你咪擺得啲嘢做嚟喎。
死啦！點解會變咗佢嘅？唔通頭先講嘅嘢真係實現咗？你哋頭先話有咩預埋我啊？唱 K 啊！係嗱聲趕時間啊！行啦，唱歌咩啊？哇！你喺度啊？我哋攞 K 幫陣先。係啱啱先借 K 嚟先。嚇？有啲嘢想同你講啊！喂，頭先 party 嗰度俾唔到封信你，遲啲又唔喺度同到你講喎。但係你識咗咁耐，我諗你都知道點講啦。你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啊？你講真㗎？喂，咁樣得唔得先？我一陣同 Kyo 表白，我好緊張啊！我係 Kyo 啊！係啦，我真係 Kyo，嗰陣係 Kyo 啊 ！Kyo 喺度啊！你講下先。行啦！Kyo，佢哋走啊！你識講啊？係。我頭先 party 嗰度俾唔到封信你，遲啲又同到你講喎。你同我講清楚啦！你係邊個啊？我識咗咁耐，你應該知道點諗㗎。講啊！你可唔可以做我女朋友啊？嚇！你 forever alone 啦！我估唔到你淨係識同我爭咋〜
朋友屋企人你咩都爭晒啦，點解連敏俊你都要埋啊？你啱啱話好羨慕我啊嘛，我就想做翻自己咋。你真係好笑，你話羨慕我啊嘛，咁我依家咪俾你做咯，咁你做咗咯，你而家做咗 Kiki 咯，你而家咪應該好開心咩？你而家仲要做翻自己，你會唔會太貪心啊？你消失啦！咩話？我叫你消失啊！